爺爺，你看這個是什麼？你是不是不開心？你看我帶了什麼給你？我給你帶了甜筒。你個發暈啊！我講咗你幾多次啊？放學之後要講廣東話。作為一個地道嘅廣東人，你連廣東話都唔識講。你個衰仔，你簡直係我哋廣東人嘅恥辱啊！仲唔快啲同阿爺講返句廣東話俾我聽下？廣東話。7-11啊，真係頭痛啊！呢個係英文嚟嘅，邊書係廣東話啊？真係難為晒我呢班老人家。你們這班細蚊仔就話在學校啊學過普通話，我呢啲老人家幾時學過普通話？你成日日放學回來咧，全部都係講普通話，你阿爺我都冇識講噶嘛？哎呀，真係死火啊！咁樣落去咧，我哋廣東話下一代就要失傳噶啦！激死我啦，激死我！我唔理啊！你喳喳林同我講翻句正宗嘅廣東話出嚟，快啲！對不嗨住，真係陰公啊！翻幾日學連自己嘅家鄉話都唔識講，真係愧對列祖列宗啊！不要生氣嘛，爺爺，你在看什麼呢？望緊呢個嫲嫲咯，佢唱歌好好聽㗎。唱什麼歌呢？又咪嗰啲氹氹轉菊花園嗰啲咯。廣東話的歌我又不會唱。如果俾你死鬼阿嫲知道自己個孫連廣東話都唔識講，真係硬生將佢激死啊！你個嫲嫲係一個好傳統嘅廣府人，地道嘅西關小姐。喺佢未過身之前，佢同我講過，以後會同我湊孫，會唱好多廣東嘅童謠俾個孫聽。點知喺你未出世，佢就已經唔喺度。諗翻轉頭講起身呢，你阿爺我都有啲責任喺度嘅。如果你自細就聽我啲粵語古仔呢，今日唔至於咁樣嘅，連一句廣東話都唔識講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作為廣東人嘅細蚊仔小朋友，你哋每一個都係我哋粵語文化嘅傳承人嚟㗎。你哋而家小學生、初中生、高中生、大學生，冇一個願意講廣東話。咁我哋嘅粵語文化邊個嚟傳承，邊個嚟推廣啊？知唔知啊，衰仔？換成普通話來說，推廣粵語、傳承粵語，你目前啊任重道遠啊！你以為我想這樣的咩？我在學校說習慣了嗎？不要生氣啦，爺。如果當某一日我哋廣東人、我哋廣州人連一句廣東話都唔識講嘅話，就係我哋天大嘅笑話。